喂，喂係。你貴姓啊？點稱呼啊？啊，我姓黎嘅。嚇？係啊，我姓黎嘅。姓咩話？姓黎嘅。姓黎，你點會知我姓啊？嚇？啊？冇，因為其實咧。你點會知我姓乜啊？哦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係諗住。你點有我資料啊？我想問下。冇啊，因為我哋都係諗住呢個即係叫做點樣講咧？我想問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點有我資料啊？我冇啊，因為其實有啲公司撥號嗰啲咧，我哋定期都會係抽翻出嚟㗎。咩公司撥號啊？嚇？咩公司電話撥號啊？公司撥號啊嘛。咩電話公司？係啊。電話公司撥號。啊。咁其實係一個即係本身一個簡單撥號咯。啊。係啊。唔係你點會有我資料啊？就係。冇啊，咁如果撥到嘅，咁啊睇下先生嚟講就會唔會話係即係覺得係 O K 咯，咁樣我。乜嘢 O K 啊？而家我唔 O K 啊！而家你點會有我資料啊？就係。哦。其實我有幾多資料喺你公司啊？嚇？我冇乜資料嘅啫，我哋。點會冇乜資料？咩資料啊？打雞劫舍嗰啲係咪？咩資料啊？乜嘢資料先？你冇乜資料係咩意思啊？咩資料喺度啊？冇乜資料㗎，其實真係。咩資料啊？我唔知你住邊度，係咪先？啊！我就唔知啊！我點知你知唔知啊？你話唔知啊嘛？而家答你唔知咯，係咪先？啊？係啊。咁而家即係話俾你聽唔知嘅，其實即係乜都唔知嘅，其實。咁你又知我姓乜？咁姓呢樣嘢咁好簡單嘅啫。屌你咩？你而家係咪玩嘢先？而家？唔係啊，先生，你聽聽先咯。啊？其實，因為賺到錢嘅嘢唔會話係收埋噶嘛，係咪先？啊！我唔想聽到你電話喎，咁有咩方法？我想問下。唔係，咁其實你以前有冇了解過先最緊要？我唔想收你咁嘅廣告公司電話喎。唔係廣告啊，其實。即係你有冇了解過啊？其實。有冇了解過啫？其實。我了解嚟做乜啫？我都問你啊！你個九唔搭八做乜撚嘢啫？唔係啊，咁你了解過咁咪唔講咯，係咪？咁你諗咩？你咪想全香港知你個電話？嚇？你咪要我報警啊？唔係嘅，報警唔係一個解決嘅方法啊，其實。你一滋擾我啊，個個收你電話。唔係啊，咁你了解咗咪唔打俾你咯？了乜撚嘢解啫？我又唔撚想你打俾我。哦，咁樣。你有咩方法可以話俾我聽啊？咩方法可以唔收你電話？唔好再打嚟啊！哦，咁樣，其實咧，即係你了解咗，會打俾你噶啦，其實都。你答咗我先啦，我就唔想聽。你答咗我先啦，有咩方法可以唔收你電話？即係你唔好再打嚟啊！你了解咗咪唔打嚟咯？你又唔想了解，咁你又好似好怒氣。你唔撚賴皮做乜撚嘢啫？你賴皮做乜撚嘢啫？而家。唔係賴皮啊，講俾你聽。軟皮蛇乜撚嘢啫？我係唔撚想聽啊！咁你咪唔想講啊？而家。唔係啊，講俾你聽咯，而家咪。你咪唔想講？你講點樣可以唔收你電話？其實冇㗎。冇。如果睇翻阿先生。係咪冇啊？如果係真係好唔想聽嘅，咪就係唔打咯。係啊。我講過幾次啦，一月打過，二月又打過。咩？哦，咁樣，或者可能有啲誤會啦。你哋冇記錄嘅咩？冇錄音嘅咩？你哋電話冇錄音㗎？冇啊，費事錄音啦，犯法㗎嘛，我哋。我錄緊音喎，而家。我錄緊音唔緊要啊，係啊。但我點知你會講啲乜嘢啊？恐嚇嘅説話或者啲唔啱聽嘅説話，我會做翻個記錄㗎嘛，係咪先？你要恐嚇你唔係今日啦，先生，唔使打咁多次嚟啦。咁即係你有記錄啦。冇。咁你即係有記錄啦。冇記錄你頭先。因為我哋啲同事咧係好斯文嘅，唔會恐嚇人哋嘅，咁我呢樣嘢絕對放心嘅。所以我就答到你咯，係啊，咁樣咯。係啊，所以就希望。中意就打下嚟，同你講叫你唔好打嚟，又打嚟。哦，咁樣，咁其實即係有冇即係投資下平時？我而家問你啊，有咩方法可以你唔好再打嚟啊？哦，唔係啊，你先生即係了解咗之後，咪唔打嚟咯，其實。你而家即係強迫我啦，係咪啊？即係焗我要聽你講廢話係咪啊？唔係廢話嚟㗎，咁先生。你焗我聽先，即係話我一定要聽晒你所講嘅廢話先至，你先唔收打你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唔係嘅。唔係啊嘛，咁你咪講咯。咁先生你唔使咁勞氣啊，其實。我係勞氣啊，咁點啊？唔係啊，咁你可唔可以話即係有平心靜氣嘅時候，其實。唔可以喎，對住你咁嘅公司。唔係嘅，咁其實你因咩原因係咁反感啊？其實。你都冇咩原因啫，我唔想聽㗎啦，你得我啫。
乜唔想聽㗎？我想解釋俾你聽啫。咁點解你又要打嚟啊？因為我想你了解多啲。我唔想了解喎。係咯，就係點解唔想了解咯？就問題係。你都，我覺得你度玩緊嘢喎喺度。我而家問你，問咗你咁多次，你都唔肯講。哎呀，咁你了解咗咪得咯？其實先生。講啊！你點樣可以唔好再打嚟？哦，咁樣即係好，唔係其實。嗱，我問你咁耐，你都唔肯講嚇，我覺得你又唔係啊，講咗俾你聽咯，即係話了解咗，咁咪唔打嚟咯。我唔想了解喎，你就俾另外一個方法我啊，得一個方法嘅啫咩？俾一個原因，覺得係即係點解會？我使乜俾個原因你？你傻撚咗啊！而家你打俾我啊嘛，我打俾你啊嘛，你都黐鳩線嘅真係。你咪傻撚咗？唔係傻嘅，因為起碼依樣係正當嘢嚟㗎嘛。我唔感覺都係正當喎。唔係正當啊！我而家冇得選擇之下聽你電話喎，而家係咁樣你一次。喂，有來電顯示唔係大晒㗎，我話俾你聽。我知道。有來電顯示唔係大晒㗎。唔係，我哋都係正當，唔會話冇來電顯示嗰隻啊嘛。啫。咁點解？你得閒打嚟咯，如果你平心靜氣嘅時候。我打你去托啊！嚇？唔係你聽一聽啊嘛，真係㗎，唔會話即係一個賺唔到錢嘅項目嚟㗎。係啊。唔係冇監管，我話俾你聽。而家冇監管，你係可以玩嘢，我話俾你聽。唔係啊，咁你即係叫差人嚟拉我，咁都冇用㗎。係咪先？中意就打下嚟，咁算點啊？唔係㗎，我都係等。我同你講咗，我同你講咗，唔好再打嚟㗎啦。咁你又打嚟？唔係啊！你幾時收工啊？其實我收工幾時收工關你撚事啊？咁唔係啊，等你收咗工唔阻住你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幾時打俾我阻撚住我話俾你聽？唔係啊！你平心靜氣。你唔以後唔撚打俾我咧，我好撚開心啊！我多撚謝你啦。係啊，先生，你咁勞氣嘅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想問你啊，答緊我先啦，傾緊隻偈啊？係咪先？即係你平時都可以同佢傾下偈咁樣噶嘛？咁樣。你公司地址喺邊啊？我上嚟啊！我直頭你講你公司地址俾我直頭上嚟啊！我慢慢同你傾過上嚟，你講啊！你公司地址喺邊啊？好嘅，咁你講咯，屌！光明正大，你怕咩講啫？喂，講你公司地址俾我聽啦，我就鏟上嚟你公司。係啊，咁我上你公司揾你啦。咁勞氣。上嚟公司啊！喂，買埋飯俾你啊！先食飯未啊？食飯未啊？你食飯？你食飯啊？上你公司啊！我，你講你公司地址喺邊啊？咁樣唔好嘅，你咁勞氣。咩冇啫？咁勞氣又點啫？了解咗先咯。先啊！你講啊！你公司地址喺邊啫？唔講得㗎？唔見得光㗎？暫時即係都要了解咗先咯。你講啦，玩嘢。公司地址喺邊啊？我唔係玩嘢㗎。公司地址喺邊啊？公司地址喺邊啊？笑。好笑係嘅，先生。咁你都未了解。公司地址喺邊啊？問你。喺邊啫？你大公司嚟㗎嘛？係嘛？係啊。你唔怕講啊？怕咩講啫？冇咁，先生，我驚。係咪做啲作奸犯科嘅嘢？怕咩講啊？唔係，咁你了解咗先咯。如果你一啲了解都冇，咁你就。我上嚟你公司了解啦，都話。得㗎，公司而家。電話了解唔夠誠意啊嘛，我上嚟你公司了解咯。冇，你太有誠意咁唔係咁得嘅。係啊，先生。但係太有誠意就唔得啊？係啊。咁你都好難相處啫，咁樣。唔係你完全都未了解過，咁你又話上嚟，因為我哋公司嗰度咧，每日都。喂，你好無聊喎嚇，好悶啊！喂，點解你唔收我先打個俾第二個啫？唔係啊，先生，我覺得你同你講㗎啦，冇誠意聽你講嘢㗎啦。唔係，先生，其實我覺得你係幾好嘅。雖然就係比較粗。你而家唔係玩我嘢，而家你唔係玩我電話，算係咩咧？我係想問啊。唔係咁，其實我哋有時平心靜氣同你講噶嘛，但係你都唔肯聽。我問你公司地址喺邊啊？咁打我！你公司地址喺邊啊？唔係啊，公司地址樣嘢咧，其實咧，因為你未了解嘅時候咧，你上嚟咧，即係嘥你時間啊！嘥我嘥咗你時間。係啊。因為如果你肯了解咗，即係覺得 O K 嘅，咁樣先上嚟咯。唔係你講啊，我上嚟你公司啊，我想知你公司地址喺邊。你唔講我點同你傾啊？我點知你咩公司啊？公司地址都唔講得，好極有限啦！話俾你聽。你咪真係有心了解。我都未見過啲公司啊，問個公司地址唔肯講㗎。
咁肯定有嘢啦，好有限啦你。唔係你係咪上嚟啫？真係。你講啊！